3碗糖水23蚊，大家話抵唔抵咧？呢啲真係叫做街坊價錢係嘛？6蚊一碗臭草綠豆沙，8蚊一碗芝麻糊，所有嘅糖水都係低糖。我冇得拖，今日帶大家嚟到荔灣嘅菜市場入邊，竟然有一間平價嘅糖水鋪啊！而且呢間糖水鋪入邊咧，仲有好多嗰啲傳統嘅糖水咧，係而家嘅其他糖水店入邊係唔常見嘅。Let's go， 真係響一個菜市場入邊嘅糖水鋪啊！繼續往前行，轉左就可以見到啦。到步，入邊真係一個市場嚟啊！間店就係咁大噶咋，已經坐滿晒啲客人啦，已經。3碗糖水開啟廣東人嘅下午茶。傳統老港嘅臭草綠豆沙，呢綠豆沙咧第一次上嚟之後咧，其實佢成個顏色俾你睇到佢，其實已經係好足料嘅。大家睇到佢嗰啲沙沙嗰種感覺嘛，同出邊嗰啲綠豆沙係完全唔一樣。平時大家出邊食到綠豆沙咧，佢都通常嘅液體咧係比較水一啲嘅，但係咧佢呢個係超入邊係有豆嘅煮爛咗豆嘅嗰種沙沙嘅感覺。成碗綠豆沙食落去嗰種咁嘅味道，豆香味又足，而且佢臭草嘅嗰種獨有香味咧，又會中和咗綠豆響入邊嘅嗰種寒涼性。呢個搭配真係一流。而呢個綠豆沙真係好正啦。我哋老港嘅第2碗傳統糖水就係腐竹白果薏米，薏米咧全部咧都已經煮到係軟爛無比。你就咁聞咧，你仲可以聞到嗰啲腐竹嘅嗰種咁嘅豆香味。咁嗰句呢碗嘢真係好似維他奶，成碗維他奶加入去，但係係一碗低糖嘅維他奶感覺，豆香味十足。嘢入邊啲料真係超級足啊！大家睇下。其實咧呢啲白果咧就係呢碗嘢嘅精髓嚟嘅，食完之後咧加埋呢啲充滿豆味嘅腐竹糖水咧，白果嘅嗰種苦澀味係可以有回甘嘅效果。所有嘅糖水都係低糖，夠晒健康啦嘛！每一次去食糖水，芝麻糊都係我最愛嚟嘅。睇下佢哋間鋪啲芝麻糊夠唔夠綿密？佢用料充足，成碗入口之後，嗰種芝麻香係衝出你個口腔。芝麻糊咧，佢低糖之後咧，嗰種芝麻嘅香味更加突出。呢碗芝麻糊入口口感超級絲滑，到價格親民。第2個用料真材實料，第3個最緊要就係健康低糖啊！呢次真冇甩拖啦，下次再會。